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冇人買過阿小圓姐姐嘅嗰個雪蓮貼嘅？話俾我知啊！我依家差唔多日日都用，而仲有一盒仲有4塊，冇啦。阿朱海妹，你係咪要呢個？對，沒錯沒錯。你可以拍。點解你有個65貼嘅？我上次喺杏魚度唔見到有嘅。咩65貼啊？個雪蓮貼啊，有16盒嘅。阿梁仔，你幫我查查。你如果係如果你係要1996啊嗰個199.6啊199.6咧，佢就會有16盒嘅，而且佢係即係200蚊啊，差唔多200蚊嘅，你就可以試下，因為呢個雪蓮貼好好用嘅，我同你講，我唔係話賣好即係點講咧，唔係話我經常要推啊點樣。因為我自己用過啊嘛，特別係咧我哋有外陰啊，佢痕嘅時候啊，佢會好好用嘅。小圓姐姐，係小圓姐姐啊，係，我想問嗰啲雪蓮貼我嚟做咩㗎？我哋有少少苦某科嘅。我哋啲西仔痕痕地嘅，同埋咧我哋啲大好黃撳撳嘅朋友仔咧，我哋可以用嘅，有啲都痕痕地嘅，但係又搽唔出咧，你係幾多度嘅嗰隻西仔入邊啊流出嚟嗰啲嘢邋遢嘅，我哋就可以用一段時間嘅雪蓮貼。嗱，第一佢溫和，第二咧佢係我哋摩擦隻西嘅時候咧，我哋條褲仔咪佢又順面噶嘛，嗰嚿嘢啊，我呢度冇嚟啊，而且同埋咧。你一展開佢咧，你睇到裏邊全部都係中藥成分嘅粉嚟嘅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啊，佢好膠好用嘅，好好用嘅，即係我唔係成日吹嚇。係咪貼喺條底褲，然後揞住個揞咁樣㗎？佢揞住隻西，係啦，揞住隻西。嗱，佢係咁樣嘅，你貼咗佢，你攞咗出嚟，抹開佢，係。抹開佢，然之後咧佢就要一大陣啲藥仔味噶啦。平時你哋洗啫嘛，平時你哋用嗰啲苦鹽結嚟洗隻西啊，咁我哋唔洗噶咯喎。我哋平時清洗完之後咧，我哋直接咁樣，佢有呢啲嘢已經係升，你磨下佢，佢咪熱啊？係。熱咗之後咧，咁佢係咪熱咗之後咧，嗰啲咩味道咧，佢就升入去個窿入邊，咧。咁佢咧就會指我哋嘅痕痕啦，同埋將唔好嘅帶咧，佢就會改善你哋嘅道嘅環境，我哋唔使塞嘢噶咯喎。好香呢個，好香中藥味，好舒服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係。我想問咧，199係咪送2支啊？你要睇睇喎，梁仔係咪送2支啊？係，佢會俾2支你，俾2支你。你搞清楚喎。而家剩翻17份咋，剩翻17份咋。因為佢係佢第一咧，嗱，我俾你睇睇嗱，因為佢係純棉嘅。佢純棉嘅啦，因為我剪唔得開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有鉸剪嘅話，我想剪開俾你睇睇。佢純棉嘅入邊包住嘅嗰啲粉咧，都係無菌粉嚟嘅，無菌。你用幾日，如果你覺得佢唔痕嘅話，你哋繼續用1個月，後邊嘅唔使用啦。如果你覺得你啲白白帶異常嘅，你有自己有老公嘅，有契家佬嘅，平時咧有屌西嘅習慣嘅，你就一定要試下佢。多謝鄧月明啊，同埋啲大姐仔唔講衞生嘅，幾日先至沖1次涼嘅。我就冇痕，但係佢久唔久話流少少白帶出嚟咯。咁白帶係正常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哋每個人咧都會流出嚟噶嘛。你如果痕嘅話，基本上你連續用3日，佢就冇咩感覺啦，唔會痕。呢個叫做呢個80928嘅，你可以揾佢稱下，佢肯定有10克嘅，佢肯定有10克噶。有10克噶，你呢個80928嘅，你話俾佢知啊，佢話細條嘅話。我聯繫下佢，同埋咧仲有就係梁仔，係咪199送2支嗰啲洗底褲液啊？係冇錯，而且同埋咧，仲有就係好多朋友仔咧，佢哋用咗之後咧，佢話用幾片咧，或者有啲朋友仔佢用第一片咧，佢話感覺好明顯，跟住第2片、第3片開始冇咁明顯，係因為佢已經幫你產生咗作用啦。哦，明白。咁你好翻嘅就唔會明顯嘅啦嘛，大佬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199嗰個送2支，我啱先拍嘅嗰係99，可唔可以退？你可以退咗佢，然之後再試下。咁我落去拍啦，小圓姐姐。乜嘢？我落去拍啦。你可以落去拍，落去試下噶啦。直播間嘅朋友仔想要嘅去試下嚇。嗰個乜嘢啊？6個毛粉我等下先教你，因為咧我先教呢個朋友仔，一係用幾多片啊？一係用1到2片，2到3片都得嘅。彬彬話呢個係咪隱私發貨啊？唔使啦啩，水大紙你都要隱私發貨啊？你又咪得咗咩問題？佢呢個寫雪蓮貼㗎，你唔使擔心。佢寫雪蓮貼，人哋睇唔到係乜嘢嚟㗎。有個人話咧冇屌西仔可唔可以用？一樣可以用嘅。你係咪通風嘅？就算你唔係通風，你實心嘅，你總會有苦科㗎，係咪？
多少都會有啲嘅。你女仔你都會揩到啦，有念珠菌啦，因為佢經常屙尿仔噶嘛，啱唔啱啊？直播間朋友仔，咁我哋點解唔用下呢個舌連貼呢？好好用嘅，當係護墊咁樣用，佢正常嘅護墊就係咁樣嗱。我攞多一塊啦，佢咁鳩貴，嗱我剪開佢全部啲藥粉嚟嘅。全部都係藥粉，而且好濃嘅中藥味。你就算唔剪開佢，你就咁直接聞咧，你都係聞到係全部都係中藥味嘅。嗱，佢入邊咧就有嗰個益母草啊，大肚婆唔可以用噶。仲有乜嘢？桑黃，仲有桑黃，仲有苦參，苦參就係經常西行嘅人要用噶啦。土茯苓去濕噶啦。白索、當歸、紅景天呢啲咁樣嘅草本植物精華。你幫我睇下佢啊！呢個朋友真係唔通風，除非攞針連埋咗佢，係冇錯。你幫我睇下佢冇庫存啊，梁仔佢咪冇咗庫存？有冇人要先？如果有人要嘅，叫佢申請多30單。你等陣，我想要。佢唔知有冇喎？如果你話要多30單，唔知佢有冇先喎。係你睇下佢有冇？因為咧呢個比較爆品啊，因為佢有洗衣液送嘅時候咧，佢會好多人拍嘅。好多人要啊！你哋有幾多個人要？乜嘢？我仲未，我要買199.6嗰個啊！你退咗佢啊！咋諗啦，有需要嘅人咧，你咋諗上埋去啦。冇啦，你16號。我叫佢加咗先，我叫佢加咗，跟住叫佢。我而家叫佢加埋佢啊，好好用嘅呢個雪蓮貼，好多女人咧，嗱之前有人用過嘅，你都可以連上嚟噶。今日我見到好多朋友仔咧，好需要呢樣嘢。嗱，俾你睇睇啊，俾你睇睇啊，嗱，哇，嗱，俾你睇睇啦，我剪開佢啦。嗱，剪開佢喺純棉嘅底下，佢入邊珍藏住有我哋嘅桑黃啊，有我哋嘅桑黃啦、紅景天啦，仲有我哋嘅嗰個咩啊？嗰個咩啊？有我哋嗰啲雪蓮啊，有我哋嘅天山嘅嗰個雪蓮啦，跟住同埋仲當歸、苦參、艾草、土。苦參啊！係。你有冇心㗎？其實？唔係啊，我嗰度網絡好卡，因為我過咗去廣州，一陣間我要睇個燕窩，我仲要攞燕窩俾你啊。哦，咁好啦，得啦。你送多啲過嚟係啦。我嗰度好卡啊，嗰度個網絡唔知點解咁樣，我喺室外都係咁樣卡住緊。嗱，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唔睇得到啊？嗱，但係咧，你唔係。佢呢個係幫我哋咧，即係你平時貼咗喺條底褲嗰度咧，然後跟住我哋着住緊佢嘅時候，由於我哋身體裏邊嘅熱量咧，去傳導落去，跟住等於係蒸發我哋呢個，因為佢點解佢要全部打成粉咧？因為粉嘅話咧會更加容易去揮發出嚟，跟住令到幫我哋燒我哋條通道裏邊嘅炎炎。係啊，冇錯吓。你哋有冇人用過啊？我就講錯嘢吓，對唔住。咁你叫我點講啊？俾你講啦。有驗證嘅一定要用啊！你自己去用你先知道，佢唔會好似嗰啲唔可以用嚟煲湯嘅二玲啊！可以諗得出攞嚟煲湯嘅，因為有桑黃啊嘛，有桑黃有當歸，然之後有紅景。